道通天地，觀天之道，歡迎大家。唐師傅你好 Amy 好，各位觀眾好。嗱，八字咧就有好多唔同嘅門派啦，咁啊裏邊咧好多個名稱咧，命格嘅名稱都唔同嘅。不過有一個命格嘅名稱，大家可能會聽過嘅，就叫呢個灰光格啊。咁有一種講法咧，就話灰光格咧都係一啲唔係平凡嘅唔係凡人嘅命嚟嘅，一係咧就大好，一係就係大壞咁樣嘅。咁不如今集唐師傅我哋同大家分享一下。好啊，除咗即係大好啊大壞啦，咁啊特別係女仔咧又話唔好啦。咁仲有啲咧就仲講到咧灰光格嘅人咧就係唔可以食牛肉，因為受到神靈嘅庇佑咁講，即係好多好多嘅。咁今集就同大家分享下。咁啊，不過節目開始前啦，咁啊邀請大家咧點讚啦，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嘅，亦都歡迎大家以唔同嘅方式支持我哋嘅營運開支，大家同共宏大道。灰光格大家可能會聽過，但係灰光到底係咩咧，師傅？嗱，灰光咧就係一個即係好多方面咧，神話又有啦，小説又有啦。咁我哋八字嗰個叫做神煞系統啦，咁就係一個名稱嚟嘅嚇。咁譬如我哋話即係去到神話嗰啲小説嗰啲，譬如大家有睇過呢個《水滸傳》啦嚇，咁啊36天干72地煞咧，加埋咧就108就化做咗呢個梁山嘅英雄啦嚇。咁啊個個都即係好。即係好威猛啊，係嘛？好，所以咧好光嘅，即係一聽見就覺得係好光烈啊咁樣樣咯。咁其實嗱八字真係有好多門派㗎嘛，咁啊係啊，四柱八字咧，咁其實呢8個字咧，唔同派別咧就可能會即係用唔同嘅名稱嚟到去演繹，即係例如好似師傅你用開嘅鵲橋命理咁樣啦，咁佢就係會用呢一個整輯成呢個變通星啦，咁啊方便一啲初學八字嘅人咧，去容易去理解咁樣啦。咁其實咧亦都有一啲嘅派別咧，大家都多人用嘅就係演繹做神煞呢一樣嘢喎，係咪其實係咁樣咧？嗱，因為我即係師承咧就係咁教啊，咁就即係主要咧就係。即係其實變通星以前叫做六神或者十神咁樣樣，咁就愛嚟做咩咧？就愛嚟定格局啦、分旺弱啦、咁定喜忌啦咁嘅。咁同神煞派嗰種即係講法咧，就同埋嗰個解法咧就唔同啊，所以就冇得比較嚇，亦都無需比較。咁我諗嘅講到即係講翻灰光格呢樣嘢啦。咁所謂嘅灰光格嘅灰光，其實喺我哋嘅八字邊度點為之灰光咧？嗱，咁大家咧就睇到熒光幕啊。咁咧所謂灰光格咧就係得4柱日柱出世嘅人咧，你一見到咧就係㗎啦，見唔到咪冇咯嚇。咁就係嗱，大家而家睇到嗬，咁變咗咧就係庚辰日出世啊，因為年月日時啊嘛，係咪啊？咁大家都記住啦，呢柱係日柱，即係你出世嗰日。即係一定要日柱嘅，因為有啲人坊間又話咩年柱又得，冇係即係正式嘅灰光格咧就日柱嗱一柱啦，咁啊壬辰咯喎，係咪？仲有咧就係呢一個戊戌，同埋咧呢一個庚戌嘅，嚇咁就係你見到日柱係呢4組其中一組就係叫灰光格㗎，男女咧係同論嘅。咁就即係大家留意到咧，就4個都係咩啊？哇，陽日主係嘛？2個咧就係庚金添，框框聲㗎嘛，係嘛？咁啊一個水一個土咁樣樣嚇。係，但個地支係必然就係一係就辰，一係就戌㗎咯喎。係啊，我哋叫做咧，其實辰戌咧就係入叫做羅網啊，即係天羅地網咁變咗咧就貴人不入㗎。跟住我哋會再詳細啲講啦。網上面對灰光格咧真係有好多嘅討論嘅嚇。咁啊其中一個講法咧，我哋一開初都同大家講過啦。咁啊就係話咧通常咧灰光格嘅人咧都係。唔係平凡人，唔係凡人嘅命應該咁講。又一係就大好，一係就大壞咁樣，係咪有種咁嘅説法？嗱呢個咧就即係太過廣泛啊。係。咁因為我哋正話睇到啦，嗰個熒光幕，我哋有8個字㗎嘛。係。佢淨係得日柱2個字，咁仲有6個字咧。咁你配合起上嚟，咁當然嗰條命可以係正格啦，係咪啊？可以旺啲，可以弱啲，有啲嘢甚至係中和㗎嘛，係咪啊？咁即係除非你係。叫做有外格係咪？呢個專旺格啊，或者係重格啊呢啲咁特別嗰啲，咁配埋啲運咧，當然咧就係即係容易大上大落咯。咁變咗咧就一係就好好係咪啊？係。一係咧就跌到谷底咁，都有機會就唔係全部咯。咁不如我哋又揾個例子嚟睇一睇咁樣好嘛？嗱咁
大家睇到熒光幕呢個例子啊，咁呢個例子咧個名咧就叫做金剛重甲格。好似好難讀咁。點解呢個格會咁樣嘅名咧？有冇啲特別之處咧？五行我哋有金木水火土啊嘛，係咪佢就庚金。而成專旺嘅咧，係金剛啦，即係你諗下呢兩個就幾真係光猛眼斑斑係咪啊？咁咁嗰個條件係咩咧？呢個就得啦。嗱，因為佢庚日主已經係比星丙令係咪？係咁而佢仲係庚申啦。係啦，申酉戌啊，嗯，得唔得？係。呢個係局局嚟㗎嘛，係。係啦，即係話今日主地支下有金局，即係當然其中一個係月令啦，咁佢就係叫做專旺格裏邊嘅再偏啲嘅就叫金剛重甲格咯。咁當然啦，呢個就係即係，但係佢又唔係真嘅，係假嘅啫。因為點解咧？佢剩翻呢個啊，當然啦，俾佢沖啦，係咪？咁佢又合啦，咁變咗就成㗎啦呢個格。咁所以咧就係嗱，成咗個格好定壞咧，決定咩咧？決定於運嘅。因為呢啲人有本事啊，同埋有嗰個號令天下嘅即係能力啊，即係話啲人會支持佢啊，或者係仰慕佢啊，咁啊佢動起之期就好大班人跟㗎啦。好啦，咁如果你好運，哇！真係好起上嚟咧就好好，冇運行。就屈屈不得志啦，係嘛？行起衰運咧，衰咧就可以好衰啦。嗱，呢啲就係應嗰個，即係有人討論嗰個，即係格啊成嘅話咧，就一定係咁噶啦，大起大落。咁所以但係呢一個變咗，其實都係從整個八字去睇，即係係如果純粹嗰個日柱嗰個係啦灰光，咁你咪只能夠加形容佢嘅性格，可唔可以咁樣係啦講咧？即係加強佢嗰個性格啦。本來專旺格都我大晒㗎啦係，加埋灰光仲更加咧更就加強係更加完全聽唔入耳啦啲嘢。唔會聽你講㗎，只有你聽佢講，同埋佢有嗰個說服力。號令啊嘛，係咪啊？人哋即係揸住支旗，人哋跟，咁呢啲咪行運咪容易成功咯。一成功就可以大嘅成功，就唔係話細嘅成功咯。啱嘅嚇，但係如果唔係個個都成㗎嘛，係咪？咁唔所以都係成係點啊？所以都係要論條件嘅，即係嗰梗係啦個灰光，你只能夠係一個參考㗎啦。係啦，即係咁樣講係咪加你成咗格之後加強咗，咁就算佢正格中和旺啲弱啲，佢都有庚金嘅性格㗎嘛。係啦，不過就唔可能冇個號令權啊，即係冇咁樣嘅即係夫在喝散嘅能力咯。咁但係佢都有譬如佢即係好剛強嘅性格，但係好快又會即係自己得罪咗你，可能佢又好快去對唔住啊咁嗰啲咯。但係呢個冇嘅呢個。好啦，咁啊另一種網上邊即係對於灰光格嘅説法咧，大家都非常之關注嘅女性嘅特別啊嘛，就係婚姻不美喎。咁又點樣咧？男性都婚姻不美嘅，咁但係以前嗰度標準裏邊咧，女性就係出嫁從夫㗎嘛。咁你咁剛烈嘅個性，你點樣可以能夠有婚姻幸福咧？咁但係到時至今日啊，女性都即係婚姻啊各方面都好解放啦，係咪？俾人自由。咁但係婚姻一樣不美。因為冇咩男性咧中意娶一個同性嘅人，都係希望個太太係啦，即係比如柔美啲啊嚇，富和啲噶嘛嚇。咁但係就灰光格嘅人咧就唔得咁但係而家有出路啊嘛，女性我婚姻唔好，我咪即係事業啊各方面咯嗬。咁但係始終咧喺我哋命理學上咧，婚姻不美咧都有個缺點。咁如果咁講，從呢一點嚟講啊，灰光格婚姻不美呢一個可以話真係可以唔需要睇成個八字都好大機會係。係啦，問題你睇埋其他咧就再強啲一定係弱啲咧嚇，即係都即係天各一方啫，都當應啦。咁呢個就又或者真係咁啱遇咗一個丈夫唔介意女性好強勢嘅都可以。即係睇你係配合旺定弱啊，定係特別格局咯。好啦，咁啊呢一個我哋都可以話灰光格婚姻不美咧都算成立嘅。咁啊好另一個咧講法啦，就係命帶灰光嘅人咧，
前世係冇障喎。嗱呢個咧我就唔敢講得咁大聲，因為我都睇唔到自己前世，又睇唔到你前世係嗬。咁變咗咧就即係無跡可尋，都係任你講嘅啫，係咪啊？咁就估計咧就因為凡係灰光格嘅人咧，好剛烈噶嘛，好猛噶嘛，好威噶嘛嚇嗰啲個性。咁所以變咗咧就逆推，哇！你咁威啊！以前咧前世咧多數都係做將軍啊，咁樣推翻出嚟，我估啊。就係咁啦。好啦，另外仲有一種説法又係好特別嘅，就係命帶灰光嘅人咧，佢哋咧就會受到神明嘅保護，所以咧佢咧就唔能夠食牛嘅。如果萬一佢一食牛咧，就麻煩啦，跟住咧就會冇咗個神明嘅保護。嗱呢個咧都係一種講法嘅，咩都有人講，我哋亦都即係聽下咯，嗬。咁但係我就有問題啦啊！咁你出世受神明保護，只不過要求你唔食牛肉係咪啊？咁就會持續。咁就好啦，你又守到呢個戒嗬，咁但係你又作奸犯科喎，做壞事喎嚇，咁變咗唔通神明都會繼續保佑你咩？咁即係大家思考下。咁啊，大家係啦，呢個問題好明顯，雖然師傅冇直接答，大家都明白啦。其實最緊要都係做得善事多，同埋你誠心去信神咧，其實。無論你命加埋唔食牛肉或者食全齋咁更好。係啦，你無論你命帶乜嘢都好啦，其實神明都係會保護你嘅咁樣。好啦，另外仲有一種講法啦，俗語有云啦，就係命帶灰光貴人啊，喝鬼罵正閻王喎。呢句説話其實係咩意思咧？即係好似好威咁喎講。係啦。嗱咁樣嘅嚇，即係形容咧呢一個灰光格嘅人咧，基本上你睇下兩個金係咪？全部都係陽日主，好剛猛剛烈嚇，咁咧就係即係佢要做嘅嘢就即係你阻住佢啊，遇神殺神，遇佛殺佛添啦。見到閻羅王佢都敢喝罵嘅嚇，咁變咗就即係何況小鬼咧，直情都任佢鬧你都得啦，係咁嘅意思。咁就冇咩話特別好同埋唔好嘅即係個性格嘅形容同反應咯。咁但係其實你講關於性格嘅形容咧，頭先因為頭先我哋嗰個比較極端添啦，淨專旺格添啦，或者假專旺又好啦。咁但係如果譬如一啲我哋講身弱嘅人啊，但係佢都係命帶灰光，會唔會都係嗰個性格強烈度會唔會都係咁？強烈嘅，因為點解咧？因為佢唔強烈唔得嘅，灰光格咧。咁你見到地支一係神一係戌係咪啊？咁神戌係羅網嚟㗎嘛，貴人係不入嘅。咁冇貴人扶持，咁你就即係樣樣要靠自己啦，係咪啊？你唔剛猛，你點樣去面對現實咧？尤其是喺現實世，即係而家現今世代都男女一樣嘅，需要強勢啲咁樣。好啦，咁我哋咧今集嘅時間差唔多啦，咁啊希望咧對於即係灰光格嘅疑問，大家都已經解答咗啦。又或者如果你哋有咩問題想問，或者有其他嘅有關八字啊或者命理上面想知道，記得留言俾我哋啦。好啦，今集時間差唔多，我哋下次再見，拜拜。拜拜。